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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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而家呢條片咧好完啦，我哋咧係講我哋咧搞掂咗個 OOWP 啦，已經，我哋搞掂咗個 OOWP，我哋嘅策略係成功嘅。好啦，咁我哋呢條片咧係講話我哋搞掂咗呢個 OOWP 啦，即係我哋嗰個 Work Permit 咧已經 extend 咗啦。咁我哋將 Work Permit extend 咧就係去到28年嘅。咁因為我將 passport 咧就係去到28年啦，咁所以佢就係去到28年俾我啦，咁都好 make sense 嘅。然之後咁就我哋而家咁樣講呢個策略咧係成功咗啦，因為我之前都有講過，我哋係早啲申請嘅。我哋而家我記得係上年嘅8月申請啦，咁而家4月啦，咁就有呢個 Work Permit 啦。而我本身將 Work Permit 到期咧就係5月嘅，我就想早啲申請咧，希望可以喺我將 Work Permit 到期之前咧，我就攞到張新嘅 Work Permit。咁而家事實證明咗咧係 work 嘅，非常之好。8個月定唔知7個月嘅時間，咁就我哋係一家4口，唔係一家3口，因為細佬係 citizens 㗎啦已經。我哋一家3口申請晒啦，連埋大仔嘅 VR 咧都搞掂咗啦。咁首先要多謝女工條片啦，即係多謝女工啦。咁之前都拍咗一條關於點樣搞我哋 OOWP 嗰條片嘅，都 credit 咗女工㗎啦。咁基本上都係跟住佢個最基礎嗰條嗰個點樣申請啊，撳咩掣啊，咁樣就跟住佢做㗎啦。咁就非常之 work。而跟住我再喺on top 啦，加多咗個點樣可以寫啲 LOE 就係 for 細佬，唔係 for 哥哥同埋我哋自己嘅。咁就而家總之就 anyway 成功咗，搞掂咗。爸爸搞掂咗啦。咁今年而家咁樣叫做開咗個靚頭啦。咁就希望大家都順順利利完，拜拜。